我哋係香港培根，你係邊個呢？大家好，我哋係菜鳥國王啊！但係唔知點解啱啱有好多個傻女咧喺度整我哋條片咯。係咯，咁咧我哋要重拍大約3次啊，所以大家要好好睇我哋呢段片，記得要訂閱同埋 like 我哋啊！咁咧我哋就可以有一個好大嘅獎賞，成為我哋最好嘅夢想。事不宜遲，馬上開始 blow 啲機。等陣有隻雞，有隻蛋，有隻人。呢度。等陣我哋猜包剪揼邊個玩？OK。包剪揼，揼。哎呀，點解啫？唉，我要變蛋啦！哎呀，個皮筋女唔好喺出面阻住晒啦。係咯，大家如果見到佢，即刻點讚我哋，讓我哋有支持。同埋，如果原來你見到佢咧，就撳上面 Roblox 呢一隻封鎖佢啦，然後去投訴佢，咁佢就以後都冇得玩啦，耶死咗啦！做咩啊？你再拍啊？點解啊？點解你打死我啊？再玩多次，人啊 ！No， 你變蛋！包剪揼，包剪，哈哈哈！我贏咗啦！啊！我贏咗喎！是但啦，變蛋蛋啦！哈哈哈！開蛋蛋一面湯，哈哈哈！識蛋人知知。我哋行邊度啊？哦，見到啦。屌！喂，個培根有問題㗎，你係咪唔識玩㗎？唔識玩就俾我啦。快啲！哇！嚇死人咩？哇！你嚟啦！咁我哋就玩第二個遊戲啦，好冇 ？No！ 我要繼續玩。我要做人。一人做一次人。我係人啦。一人做一次。哈哈哈！走。我唔走。咁我唔拍咯，咁我就冇，我哋陣間冇晒啲嘢 ，OK。我加入咗，我變咗蛋蛋啊！你變咗人啊！唔係啊，真係蛋嚟㗎！你睇下，係嗰個係人嚟㗎，見到？有問題㗎，呢個係蛋嚟㗎。個標誌係人嚟㗎，見唔見到啫？盲㗎！哎呀！嘿呀！我要做人啦 ，Let's go！ 香港培根個腦真係有問題㗎。哦，原來我唔係人嚟嘅。陣間你喺呢度死咗，我就唔關我事。個皮筋佬咪唔好阻住晒啊！大家見到佢都要訂閱同埋封鎖佢。係啊！我要掉呢部機器啦，蛋蛋。冇啊！唔係啊！你掉落去。No！ 啊！你搞啲乜嘢出嚟？你要碌落去㗎。嚇！我要碌㗎。係啊。點樣碌啊？你啱啱掉翻我落嗰部機器度，然後。OK， 我做翻蛋蛋啦。OK。我想試下，其實蛋蛋好似幾爽咁樣嘅。蛋蛋要碌咯，不過要碌落啲機器度搭船上去咯。屌 ！OK， 我哋走。哇！已經見到有隻360好似嗰個咩嗰個嘢啦，已經。大家見到我哋。大家蛋蛋直升機飛走咗啦，咁我唯有將隻蛋擺喺呢度啦。啊！俾我碌啊！點樣碌啊？哦，正在掃描。好啦，蛋蛋，你要等個機出嚟接送你啦，碌入去啊！耶！我哋成功走啦。啊！我就係要死啦！我陣間跌咗落去，唔知點解。碌過嚟啊 OK。Let's go。遊戲繼續進行。我唔想死。菜鳥國王係呢個遊戲最無敵嘅，因為呢個遊戲區創作。嚇係。哎呀！你唔係創作99嘢嘅人嚟嘅咩？唔係啊，99嘢係 Cracky 4啊。Cracky 啊，識唔識講啊？哦，唔好意思啊 ，Cracky。呢度要小心。哎呀，跣親啊！好啦，蛋蛋碌入去啦。哎呀，遲咗班機啊！蛋蛋做乜碌翻過嚟啊？去搭機啊！
啊！蠢巴閉。哈哈哈哈哈。搭飛機啊！搭 OK，let's go 啊！走啦走走。蛋蛋，你會見到一個藍色掣同埋紅色掣㗎。喺邊度咧？你應該會見到個藍色同埋。喂！哦，見到。你撳藍色掣，撳藍色掣啊！ OK。唔該晒啊，蛋蛋。跟住撳紅色掣啊！啊！撳紅色掣啊！撳紅色掣啊！啊！蛋蛋碌落嚟啦！碌落嚟啊！耶！你都碌唔掂嘅。大都已經玩到呢度，我要做人。大家玩到呢度已經好勁㗎啦。係啊，因為呢度係土所以大家唔好後悔啊！我哋今日咧會打到第一個世界㗎啦。如果你哋有咩唔清楚，如果打唔到，我哋就會。會我哋就會做100個苦愛撐㗎啦。係啊！如果你哋玩嗰陣時有咩唔明嘅話，就喺我哋個 channel 度問啦，同埋記住訂閱。可以，如果我可以實施到個貼文咧，我就會開始㗎啦。我就開始會俾你哋問㗎啦。同埋你哋一定要 check，如果你哋唔識嘅話，可以喺 channel 度問，記住要 like 同埋 subscribe 啊！哇！到我啦，到我要做人啦。係啊，每人做2次人啊！其實個蛋好唔好玩嘅咧？其實個蛋其實都算好玩㗎，可以幫手撳掣，住乜都唔使做。係啊，其實好爽嘅。係啊，人唔爽咋？到我做人啊！我未做。蝕位。啊！重置，哈哈哈。咁我玩呢部啦。吓？哎呀，我做每人做2次人啊，要有規矩㗎。等陣，嗰個咪係我？係啊，失蹤嘅培根啊，係香港培根呢個唔係你嘅朋友咩？等陣，呢個咪係我個名叫 Max，我咪6米1，之後咧我咪150磅，我16歲，我眼睛係藍色，我個頭係黃色嘅。大家，你哋要記住幫手訂閱同埋 subscribe 啊，要幫手揾翻香港培根翻嚟啊！大家小心啲。大家入嚟俾機器啊！香港培根。大家如果你哋大家可以見到我嘅一個視覺，第一層清視覺幾好睇嘅其實。大家如果你哋想知道我菜鳥國王多啲知識嘅話咧，你就可以撳訂閱同埋 subscribe 咧，然後我哋就會介紹個遊戲俾你哋識㗎啦。係啊！我喺邊啊？蛋蛋。No！蛋蛋，你走咗班機啊！你冇買機票啊？我要跌落去。你信唔信我會跌啊？應該唔會嘅。如果你跌咗咧，我就唔俾你做人。咁我就繼續做人啦，因為一人做2次。咩料啊？大佬，你已經做咗人啦！一人做2次啊嘛。大佬啱啱做咗啦。Bro。啱啱做咗2次，因為我中意玩蛋咯。抱住我行啊！飛跳落地，飛啊！哇！大家如果想見到更多呢啲招式咧，就要訂閱我哋啦。大家呢前面呢個靚女喺度阻住我哋啊！記得要訂閱。見到佢咧，仲要整死佢，因為呢隻蛋咧搞到我哋死咗啊！係，我估下呢個邊個蛋嚟嘅先。如果我哋喺嗰度死咗咧，我哋都會俾嗰個人玩。唔好意思，撳入錯戲。Let's go。喂，唔好入房，出翻嚟。Okay. Let's go. Where am I? 哦，喺度。Damn. 好啦，你做咗2次人啊，喺我。啊！到我做人啦。啱啱媽咪話出翻嚟啊？係咯。
Please don't kill me！ I will kill you！啊！大家如果想知道菜，你香港皮筋你隻手喐到我啊你隻手你喐到我啫，俾翻我玩。 ！No， 有人做2次。大家我哋結束呢個影片啦，因為佢話：哎，小心啲啊！OK，大家我哋好彩唔使刪除呢個。OK， 我做蛋啦。一人做2次人，同埋一人做2次人啊，2次蛋啊！但係你頭先喺嗰度死咗，所以唔關我事。因為你隻腳同埋手。嚇！大大家望住佢會喺呢度死啊！喺呢度死啊！信我，喺呢個關度死。蛋碌入去啊！啊！我終於接到個間班機啦！蛋碌入去。其實我做蛋幾開心㗎。碌入去，碌過嚟啦！啊！ Happy New Year！Happy New Year！大家如果想我哋揾翻香港皮筋嘅話，記住要訂閱呢個頻道啊！如果你哋唔訂閱嘅話，香港皮筋可能以後都翻唔到嚟㗎啦。係啊，可能好似上次嗰9個月咁樣㗎啦。係啊！碌入去啦，蛋。啊！好卡掂未啊？係咯！啊，碌過去又有車啊 No！ 哎呀！ No！ 67 days， 67 days。大家唔好氣佢喺度講呢啲嘢。大家如果想知道菜鳥國王嘅知識嘅話呢，就要訂閱我哋呢個頻道㗎啦。大家如果你哋認為香港皮筋有問題嘅話，就訂閱呢個頻道。唔好啊！大家唔好訂閱啊！大家千祈唔好訂閱啊！求下你。但係香港皮筋你啱啱叫我哋訂閱揾翻你嘅喎。我係啊！我有講過咩？唔係你講咩？好舒服㗎喺呢度。啊，舒服實。哇！有開門藍色掣啊！啊！皮筋蛋。玩多幾分鐘要收拾啦。 OK 玩香港皮筋，幫撳藍色掣，撳咗未啊？OK。幫我撳紅色掣。呀！哎呀！幫我撳紅色。你可以跳落去啊，送我。你幫我撳紅色掣。下次都唔好叫俾轉移過嚟。OK。Let's go！ 入嚟啦！耶！等陣，小心啲。OK。跳 大家呢 ！Let's go！個係第2個香港皮筋失蹤事件啊！媽咪唔中意呢個字。大家小心啲。所以大家呢個係第2個香港皮筋，呢個第2個皮筋失蹤事件啊！哦，呢個係香港皮筋嘅同伴嚟㗎，想問翻佢就係訂閱呢個頻道啦。想問翻佢就係訂閱。等陣嗰個係我嘅兄弟嚟嘅咩？係啊。嗰個都唔係我嘅兄弟，我都冇兄呢個你幾弟。多號啊？ I'll share about that。但係呢個都係香港皮筋嘅同類，想揾翻嗰個同類嘅話，就要訂閱佢嘅 subscribe 啦，就係 subscribe 同埋訂閱啦。OK。因為其實香港皮筋係皮筋界嘅國王嚟㗎。 3、2、1，跳！其實我係一個英雄嚟㗎。死咗。哇！原來有配根髮型嘅男孩，但係我唔使啦，多謝。大家呢度有一個失蹤人物啊！睇睇先，係邊個嚟㗎？但係倒轉咗嘅香港皮筋啊！嗰個都唔係我嚟嘅。係倒轉咗個皮筋頭。點解我有咁多兄弟嘅？OK。咁咧，大家見到我哋玩得好辛苦啦，但係我哋雖然都冇得玩到第二個世界，所以我哋而家同你講，拜拜。拜拜。